有聽你講話想做利記都姐，一直有聽開。跟住咧，其實有少少類似嘅感覺，因為作為 content creator 咧，唔喺外國，我見有啲妹豬咧係真係可以同啲球星啊、名宿啊去接觸，同球隊官方真係走入去利物浦嘅球會。啊，有時會幻想咧，即係沖緊涼嗰陣，有啲諗緊啲畫面咧，就係啊，會唔會有個 program 揾唔同地方嘅利物浦球迷朋友去搞啲咩咧？訪問啲球星啊，或者同啲球星去踢下波啊之類嘅嘢，咁係呢個係一個理想嘅願景啦。我真係祝福你快啲揾到一個利迷嘅女性朋友啦，咁你同你一齊拍住相，咁現實層面上面講係真係容易好多㗎，即係你係我哋係觀眾啊，有陣時即係碌嗰啲 IG 都真係講真，你都寧願睇啲靚女着件波衫，好過睇到我哋呢啲即係麻甩佬咁樣喺度。Happy 好啲啦嚇，我諗 Happy 好多好多少女市場嘅，我同 Julia 啊，佢有好多妹豬。我同 Julia 啊問水少少啦，真係。係啊，揾我影相嗰啲都係男人嚟。係咪啊？